假如你夢到以下呢啲嘢，你一係就暴富，一係就出大事。分享一個玄學嘅真相，經常發夢嘅人其實係好有靈氣嘅。夢裏頭咧，有時有相反有成啊，好似男生變女生，女生變男生，好事變壞事，會有呢一種咁嘅情形出現嘅。咁唔係每一個人都會有嘅。咁有啲人嘅預感能力強嘅時間咧，佢夢係一個預兆，係俾人哋嘅，咁所以睇法唔同嘅。嗱，通常嚟講咧，夢裏頭咧有幾種嘢咧係留意，其實係一個幾好預兆嘅。咁啊，第一咧，你夢到有血，你俾人哋插到啊，或者係俾吉到，咁啊，甚至夢到咧有啲嘢撞埋去啊，流血嘅嗱，恭喜啊，你會有財運啊。咁啊，另外有一個夢咧都幾得意嘅，但係又好似好鬼靚嘅喎。如果你夢到跌咗落去個糞渠嗰度，甚至滿身都係唔乾淨啊，好污糟啊，嗰啲糞便啊嗱，又係有橫財啊，記住啊！嗱，夢到棺材上嚟講咧，啲人講話有發財嘅嘢啦，有咁嘅預兆。咁啊，如果你最緊要咧，有啲夢到唔好見到有一班人圍住棺材喺度喊，甚至到你嘅親人或者你嘅朋友都見到你喺度喊緊流眼淚咧，咁就有問題啦。嗱，夢到洗頭髮呢個都唔算係一個好嘅夢嚟嘅，即係話代表有煩惱嘅嘢，佢唔係洗甩啊嚇，係你會有呢啲煩惱嘅嘢㗎。咁所以上嚟講咧，仲有一樣嘢夢到譬如甩牙咁樣，咁你啲小心啊！可能啲長輩有問題㗎。嗱，法科裏頭咧有少少霸道啲啦。咁假若夢到有一啲有財運嘅嘢啊，各方面有嘢咧，咁通常嚟講會做一啲嘢，透過自己嘅打坐、精氣神，令到自己正能量可以加強啊，甚至個自己嘅做嘅嘢，攞啲吉祥嘅嘢、啲喜事嘅嘢嚟沖起自己，咁就都對自己有運嘅。咁啊，如果假若去避忌咁啊，啲白事嘅地方啊，盡量唔好去啦，將嗰啲唔高興嘅嘢唔好走埋去攞呢啲負能量嘅嘢，咁你都有着數嘅。